超好食啊！呢一個布丁正啊，呢個鰻魚啊，好靚啊！嚟到金輪湖，全部嘅屋咧都係呢啲嘅設計啊，入嚟買咧買得都開心啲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a， 今日嚟到由布苑啊！我頭先咧係搭高速巴士過嚟啦，咁而家咧11點半鐘落車啦，啱啱好咧，而家係火車嘅乘客咧就未落車，而家咧條街都冇乜人嘅。而家我即刻去揾嘢食先，如果唔係陣間就會好多人噶啦。我哋喺高速巴士站行出嚟呢，隔離就係呢一間排隊名店，叫做由布虎飯心。呢間餐廳食虎飯嘅，尤其佢嘅豐厚牛虎飯好出名。行遲幾步呢，都好多人排隊啊！呢度呢有雞啦、鰻魚同埋牛肉定食嘅。見到鰻魚呢都係3800yen，俾大家參考下價錢。我哋而家要坐一陣呢，等佢安排座位。等間位期間呢，我哋對住佢哋廚房。可以睇到佢哋點樣整虎飯。啱啱嚟咗前菜，前菜咧擺盤擺得好靚。試下呢個雞蛋先，前菜嚟嘅。熱嘅喎，原來個前菜蛋。啱啱嚟咗2個虎飯啦。我哋叫咗鰻魚虎飯，同埋見到炭香雞虎飯好正咁，我哋想試下。呢個鰻魚啊，好香嘅炭烤味，仲有呢個充滿鰻魚醬汁嘅虎飯啊，熱辣辣。呢度嘅飯口感軟綿綿，食落呢有陣炭烤嘅香味。鰻魚唔錯，肉質好實淨。而呢個烤雞虎飯呢，個烤雞呢又係好香嘅炭香味啦，連埋啲飯一齊食呢，個口感超正，炭香呢喺個口腔入邊留住喺度，超香啊！啲雞好有彈性同埋好滑溜。職員教我哋喺第一碗食咗原味嘅虎飯先，第2碗呢可以試下台上面嘅調味料配搭。不過我都係中意食翻原味嘅虎飯多啲。食到最尾呢，倒啲高湯落去，做一個茶漬泡飯咁。呢個虎飯好似香港嘅煲仔飯咁樣，佢係有啲黐底嘅，味道唔錯，好有飯焦嘅香味。呢一嚿前菜呢，好似薯仔波波咁樣，唔知係咩嚟呢？試下先。咖喱薯仔。後尾上多一碟即麥俾我哋，全部都係醃過嘅前菜啦，有啲鹹嘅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唔錯，尤其是呢個炭烤虎飯呢，好香嘅炭烤味。一遲咗呢，就勁多人排隊咯，一落嚟排到上樓上嘅樓梯位都仲排緊，排到落樓下。因為呢間店呢，好多人排隊嘅，我覺得如果等30分鐘呢，係絕對可以接受。但係如果要排隊呢，要等1個鐘先食到個虎飯嘅話呢，我覺得去其他餐廳食會比較好。呢間餐廳喺金龍湖隔離呢，都有一間本店嘅，但係呢度呢，比較多啲人排隊。我第一次嚟呢，就去呢間本店食飯嘅，睇下大家呢，想一落車呢，就去食飯啦，定係行完金龍湖先至食啦。條街行得好舒服而家。哇，好搞笑呢碗拉麵，好曬啊今日。我點晒都唔驚啦！今日由布苑呢係一個溫泉區嚟嘅，因為呢度有一個由布岳啦。由於鄰近活火山由布岳嘅緣故，所以擁有非常豐沛嘅溫泉水量，所以呢度由布苑呢有好多溫泉旅館。我哋嚟到 Biscuit 嘅蛋糕店啦。因為6年前嚟過呢，買唔到佢哋嘅卷蛋啊，所以今次呢專登過嚟買佢哋卷蛋。卷蛋呢有分大中小 size 嘅，細 size 就係1件嘅。遊客通常都係買細 size 嘅啦，但係好快賣晒。呢度呢，我哋嚟到一間大 size 嘅煲劇啫。而家係啊，要 spare 先食到咁大個，咁樣點食啊？食唔到喎，佢係1620 yen。我哋唯有回程嘅時候返嚟先買啦，到時話埋俾大家知值唔值得買。其實店鋪入邊呢，除咗呢一個人氣嘅卷蛋之外呢，仲有一啲芝士蛋糕、餅乾、果醬。呢一間鋪頭呢係回程嘅必經之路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記得買埋做手信啦。我哋而家呢去睇下有咩食先。我記得呢之前嚟過呢係 Biscuit 行過幾個鋪位呢，有一間好好味嘅布丁啊，我哋行啦。係呢間啊。唔識讀佢個名 MILCH， 大家可以 mark 低佢。It's a sunny side up kind of
先幾年咧，我食過啦，呢個布丁超好食啊！呢個樽咧而家仲喺我屋企。佢有好香嘅蛋味啦，唔錯，同埋咧佢嘅密度超高啦，好滑啊，連埋個底咧有啲焦糖咧一齊滗出嚟食，佢唔算太甜咯。我哋行返去隔離嘅吉卜力商店，喺門口已經有勁多裝飾啊，勁有心思。踏進呢一間吉卜力嘅共和國呢，已經見到有龍貓啦、魔女宅急便嘅黑貓吉吉、千與千尋同埋無面男嘅商品。呢間店入邊呢，有好多郵報院限定嘅周邊。係龍貓呢，俾嗰兩姊妹嗰個種啊，原來係毛巾嚟㗎，有4個款嘅毛巾。郵報院之心列車喎。呢度真係好多鋪頭，彈晒啲開運水俾你哋，耶！哦，佢係一塊塊咁樣喎。哇！呢度買咗啲動漫嘅鋪頭喎，小新啊，哆啦 A 夢。呢邊係賣 Hello Kitty 物品。呢度有間楚卡哇嘅郵報院店啊，入去睇下先。搞笑啊！好得意啊！我哋再向金輪湖嘅方向行呢，有超多嘅手信店啦、小食店，真係行一日都行唔完啊！3200yen啊呢個，橙汁喎又。見到呢一個西瓜冰，勁想飲啊！好熱啊而家，入鋪頭買先。鋪頭呢一邊賣衫嘅喎，咩衫？幾搞笑嘅。係咪可以印自己中意嘅圖案上啲衫度呢？ Thank you。好似有啲圖文不符咁樣嘅個西瓜汁，嗰個咁濃郁，但係呢個好似溝好多水咁嘅。試下先。大家都知道日本係冇垃圾桶㗎啦。好彩飲得快，我行下覺得唔對路呢，冇理由一路行一路揸住隻杯，我即刻行翻轉頭入鋪頭掉咗佢啊！大家記得飲完先走啊！咦，呢度呢架車唔同咗啊，你駕咗呢架車，唔好搞笑，啲食嘢。呢度好大間史努比郵報院嘅店，再行去前面就係 Snoopy 嘅咖啡店。呢度真係咩商品都有啊，有波子汽水，都幾靚嘅，整得。行咗一輪啦，我發現呢度咧簡直係卡通迷嘅天堂啦！呢啲 IP 嘅鋪頭啦，集中到不得之了啊！無論你中意邊個角色啦，嚟到呢度一定咧有一間係啱行嘅。我哋行到嚟呢度咧，史努比咖啡咧嘅向翻左邊行咧，就係到金龍湖啦。我哋而家去金龍湖嗰邊。呢啲係平時咧喺動漫啊、卡通片咧先會見到嘅場景啊！前面咧呢度有2500 yen 嘅溫泉浸啊，可以浸1個鐘。本應行緊入去金輪湖嗰度嘅，但係俾呢間柚子雪糕吸引咗，想買嚟試下。佢係啲牛奶雪糕啦，面頭係放咗平時我哋沖嗰啲柚子醬喺面頭嘅，牛奶味咧都幾香濃下啦，勁濃味啊！我哋到咗金輪湖嘅範圍啦，而家好靚啊呢度。
好靚啊！嚟到金輪湖呢度啦，睇到金輪湖最靚嘅景色咧，喺冬季清晨嘅時候，金輪湖嘅湖水咧係有呢個溫泉嘅泉水啦，同埋普通嘅天然水咧融合一齊嘅，所以咧呢個湖水嘅溫度咧係長期都會好熱嘅，尤其是冬天清晨嘅時候咧，水面嘅霧氣咧蒸發上嚟啦，會形成咗一個霧氣嘅仙境嘅景色，係金輪湖好出名嘅景色嚟嘅。但係而家呢個時間同季節咧，就未必睇到呢個景象啦。圍繞住金輪湖附近咧，都有好多間咖啡喺度嘅，可以飲下咖啡同埋欣賞下呢度嘅景色。我哋公司係嚟呢間。頭先我哋食嗰間嘅苦飯呢，呢度有間金輪湖嘅本店啊。我記得我先幾年呢係食過嘅。呢度嘅本店呢，要排隊排好耐噶。由步苑呢度有個童話村，唔好以為由步苑只係純日式嘅溫泉老街咁樣，轉個彎呢，就已經嚟到呢個童話花卉村啦。入到嚟呢，見到呢度嘅建築物呢，好有童話鄉村嘅氣息。呢一個 village 咧，全部嘅屋咧都係呢啲嘅設計嘅，入嚟買咧買得都開心啲啊！一入到嚟咧，會見到好多小動物嘅，簡直係一個小型嘅動物園咁啊！呢度大部分嘅小動物咧都可以買飼料餵飼佢哋嘅。啲山羊見到有人餵佢咧，即刻唔同晒。頭先攤喺度勁冷，而家即刻起晒身啊！如果你想同小動物有更加近距離嘅接觸，呢度有一間貓同埋貓頭鷹嘅 cafe， 1500可以玩晒兩樣。入到嚟呢度見到一個海迪嘅園區噴泉，不過我隔離條友不停喺度笑，佢話海迪推人落山喎。其實真係好少見到有海迪嘅 IP 商品，如果大家中意咧，記得把握機會喺呢度買埋啦。海迪啊，有咩睇先？入咗嚟呢度啦，係賣 Harry Potter 周邊嘅商品㗎。其實行到入嚟呢個花卉村，有勁多聯成嘅商品賣啊！尤其是有好多吉卜力嘅商品，真係每一間都想入去睇一睇，睇到眼花繚亂啊！喺呢條村入邊呢，每一間小木屋都係一間童話商店。喺度最受歡迎呢，絕對係呢一間琪琪麵包店。喺呢個花卉村，雖然範圍唔大啦，但係絕對係一個打卡好靚嘅地方。呢一間係食布甸同螺燒啊，不過太滯就食唔到。呢間都係由步苑嘅人氣商店，佢最受歡迎就係布甸同螺燒，同埋呢款嘅人氣卷蛋。我糾結緊買 biscuit 好定係呢一款卷蛋好啊？呢個係布丁嚟咯，你覺得買邊個好？即係翻嚟食咗。呢一刻剪緊片嘅我真係有啲後悔冇買呢一款卷蛋。喺布甸同螺燒隔離呢，轉入去就會見到湯之平橫丁嘅入口，入邊呢有好多小食店、手信店同埋趴地熊專門店。咁大隻喎！搞笑啊，咁細隻！嚟到呢度呢，有個中央廣場嘅地方啦，有好多鋪頭。如果嚟福岡呢，安排一日嘅行程嚟呢度呢，都唔錯，嚟呢度行下都幾開心喎，行得。喺由步苑行咗成日呢，我覺得好好行嘅，一直行嘅商店街呢都好寧靜。
同埋好容易行，一條直路咧就行到去金輪湖嗰邊，兩旁有好多商店，亦都有好多餐廳小食，都咧有好多動漫 IP 嘅公仔啦。店鋪實在太多啦，行一日都行唔晒，大家咧揀自己中意行嘅店鋪入去。我哋翻去 Bisbee 嗰度買蛋糕卷，估唔到而家呢個時間咧仲有得賣，未賣晒嘅。如果係6年前嘅時候咧，朝頭早已經賣晒啦，一件都冇啊！因為我擺出去酒店雪櫃啦，第二朝咧當早餐食嘅。打開蛋糕呢一刻咧，其實我聞到好香嘅蛋糕味嘅。中間嘅 cream 咧係呢件蛋糕嘅靈魂啦，入口係即化開嘅。口感食落咧係一個比較鬆軟嘅蛋糕啦，奶油咧係清新嘅，唔會太甜咁樣。開頭大家講到咧好好味咁，佢係比較普通嘅味道，出邊都食到。如果係我咧，我應該淨係會買一次試嘅啫，下次就唔會買噶啦。如果大家搭由布之森列車呢，聽講車上面咧都可以買到單件嘅細件蛋糕。我哋回程都會揀返搭高速巴士返去博多車站。我哋已經早一日買咗車飛噶啦，所以我哋好順利咁樣上到車。原來車站咧都有由布院嘅高速巴士蓋章印。好啦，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同大家由布院一日遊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今條片嘅分享啦，同埋中意睇我日本旅遊影片分享嘅話咧，記得讚好呢條片啦，分享俾朋友睇。我哋下次見啦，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，下次出影片嘅時候咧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拜拜。ありがとう。